落少少鹽，隻蛋，洗過㗎啦已經，放落去，落啲鹽落去咧，咁就唔會爆咯。係啦，冚蓋煮佢。想睇下佢監製10分鐘。呢10分鐘咧係由凍水變熱水就 OK 㗎啦。今日整沙律一個好簡單嘅沙律，屋企有咩蔬菜就落咩蔬菜。好簡單啦，就喺度解開佢。切開咗牛油果之後咧，我哋要加啲檸檬汁落去啦，因為咧慎防會變黑啊。咁我哋要一切好就要即刻加啦。咁我哋就而家整啲檸檬汁落去。咁你整咗檸檬汁之後咧，就呢個番茄就切半咯。你睇下啲雞蛋，如果落咗鹽咧，點樣滾佢咧，佢都唔會爆嘅，因為你喺冰箱攞出嚟咧凍㗎嘛，凍加熱咧就會爆嘅啫嗬。你睇下我完全係冇爆嘅，咁我而家加啲冰水落去，剝就容易剝啲咯。好，搣好晒啦。咁我哋首先咧，我哋做一個蛋沙律先。呢個盤咧一定要抹乾佢，一啲水分都唔可以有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好快壞噶啦。我哋整蛋沙律個盤，戴一個手套，一隻得噶啦。確保沖好晒，抹下佢。抹乾晒手嚇，手指罅嗰啲抹乾晒佢，好，搞掂，揸佢，就係咁樣揸佢就得噶啦。咁我哋落啲黑胡椒同埋落啲鹽，落少少鹽，少少黑胡椒，咁啊 OK 噶啦，超簡單，超好味，就咁落呢個就 OK 啦。早兩日買嘅，食過，好食，咩都唔使搞，戳下佢，撈勻佢，落幾多睇你自己嚇，唔使太多。咁啊完成噶啦，好食。呢個我喺山姆買，39定49啊，唔記得咗啊。3支咁大支喎，係大支喎。呢個係260 ml， 零脂肪啊，佢話咋嚇，唔知係咪啊？咁但係個味道係好味嘅，好食啊！方便啊，最主要。好啦，到蛋沙律，我就用呢個牌子嘅沙律醬嘅。咁頭先落咗少少鹽，落少少黑胡椒啦，跟住落啲沙律醬，咁就撈佢啦。落咩醬？係啦，就係咁簡單咯，撈埋就 OK 噶啦。落幾多啊？都係睇你自己，隨便。撈勻佢咁就搞掂。
當然你可以試下味，不過我又覺得唔需要試味，即係因為我整咗好多次，都大概上都知道嗰個味道係點。擺上啲麵包度咧，真係好好味，又簡單。就唔需要用好大個嘅麵包刀，總之有呢啲鋸齒咧，佢就好容易切到個麵包嘅。啊，即係唔因為細細講嘛，唔使用咁大把，係咪？咁用細細把得嚟 OK 嘅，係啦，因為我中意剪開佢，剪開佢咧容易食咯，即係揸起手食嘅時候咧，超方便啊！呢個盒裏面有一個呢個刀，少少。啲水落，好啦，我哋就拎去氣炸鍋佢啦。因為佢有個帽咧係抗多士嘅。就係呢個啦，佢係220度6分鐘，我唔需要220度，太勁啦，因為我唔中意太硬嘅，180就 OK 啦，6分鐘。好，翻嚟再講。飲檸檬水，兩太姐就夠啦。好方便，搣咗佢，佢俾你方便拎出街去旅行咧，所以有個膠俾你擺喺度先啦。咁係呢個紙嚟嘅，過濾紙啊嘛，擺喺個杯度，小心啲嚇，唔好整爛。好，咁用你嘅自己嘅咖啡啦，我就飲呢個咖啡嘅。要磨咗粉嗰啲啊，即係你冇用咖啡豆啊，要磨咗粉嘅 ，OK， 係啦。我通常係1盒。練出嚟就落滾水，100度嘅水，慢慢落。搞掂啦！我通常會整落個暖壺度，等佢保溫。咁樣間食早餐嗰時就可以飲。早餐整好啦，係啦，
咁個包咧都好軟熟嘅，點解會？因為加咗水啦，頭先噴咗水喺個面度，就唔會咁硬咗出嚟。咁啊係啦，咁啊配啲沙律蛋，係真係好好食嘅。咁我通常嘅早餐都係咁樣咯，有啲沙律啊，啲蔬果啊，有啲水果啊咁樣咯，整杯嘢飲。我就通常飲齋啡嘅，咁係啦。我老公就飲檸檬水咯。咁啊，朝頭早飲檸檬水都好噶，記住連皮打下啲檸檬。咁啊，佢個皮係好好嘅，對個喉嚨好好嘅，好殺菌同埋好化痰啊。咁啊唔使驚話會胃痛，話好酸係唔酸嘅。咁再加上你加咗糖嘛，更加唔會酸咯。好好嘅，即係對食煙人士都好。我都有條片係專係教整檸檬水嘅。咁如果你要睇嘅，自揾翻嚟睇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我通常嘅早餐就係會係咁噶啦。